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ingsley。因為要去做嘢，我就去咗溫哥華住一排，順便探下我嘅親戚。咁我就租咗屋，去到溫哥華呢，我親戚就會過嚟接我。咁我今次呢，就搭晏晝機，去到呢都會係晏晝，就方便我親戚過嚟。到咗溫哥華啦，今次我都係瞓唔到覺啊！離開機場我就早啲返去休息。我租嗰間屋呢都好好，有梳化、床、書台同埋凳。啲小型家具呢就要自己去買。咁我就想分享一下我喺加拿大買家具嘅體驗。今集呢就會比較一下兩間北歐嘅家私公司。一間呢就係香港人比較熟悉嘅 IKEA 瑞典嘅家私公司，另一間呢就係比較新嘅1979年創立嘅丹麥家私公司。咁就係我嚟到加拿大先知道嘅。好，我哋出發去買家具啦。第二日我哋就先去咗 IKEA。咁佢就係成棟嘅有2層，上面呢就係 showroom， 下面呢就係 market hall。一入嚟感覺佢嘅設計呢就同香港差唔多。但係樓底呢就好高，好寬闊。門口呢就係賣廚房用品嘅。呢度有我用開嗰隻密實袋啊，佢一盒係有2個 size， 就3個9毫9一盒。呢個2結鑊6個9毫9都好平啊！我要買隻杯啊！我見到我用開嗰隻杯啊，佢價錢呢就同香港差唔多，就貴香港少少。碟呢佢都好多選擇，我有啲花多眼亂啊！同香港一樣，呢度都有 showroom。呢度係小朋友房啊！呢度係客廳。呢邊有梳化，呢度2座位嘅梳化呢，平均都要3000蚊以上啊！香港嘅 IKEA 就3000蚊樓下都有好多選擇。咁我就要去買遮光簾，因為尋晚呢就太光，我一早就起咗身啦。揾到啦，不過佢呢隻窗簾杆要上牆就唔係好啱用，同埋佢就太短，尺寸唔啱。呢邊有遮光簾啊，佢都唔算好貴，尺寸又啱，我就買咗。
呢度就有燈飾，呢邊有材料同埋五金俾你 mix and match。最後仲有電器。最後喺 IKEA 我就買咗杯、碟、保鮮盒同埋遮光簾。杯就2個9.99，碟就3個4.99，保鮮盒就6個4.99，同埋遮光簾49個9.99，都好平，唔算貴。跟住我哋就去 JYSK， 咁佢就得一層，冇 IKEA 咁大。一入嚟呢，感覺都好寬闊，門口呢就擺咗家私。雖然佢個鋪冇 IKEA 咁大，但係嘅餐椅都放咗好多款式同埋顏色喺度。佢啲餐椅呢都唔平啊，99蚊，500幾蚊一張啊！佢啲梳化呢就比較貴，3座位呢就平均要1000蚊加幣。IKEA 呢1000蚊樓下都有好多選擇。呢邊就係賣生活用品嘅。尋晚因為個枕頭瞓得唔好呢，我就要去買枕頭。呢邊就係賣寢室用品。佢呢個枕頭呢有薰衣草味，都幾好，49個9.99都好平，質量都唔錯。不過就太高，我就買唔到啦。另外，我就喺呢度買咗個窗簾杆，佢唔使上牆，尺寸又同我個窗啱啱好喎，就特價39個9.99。另外呢，因為我衣櫃冇櫃桶，所以就買咗呢個掛式嘅櫃桶，佢就19個9.99。最後我喺 JYSK 呢就買咗櫃桶同埋窗簾杆，因為我琴日買嗰個櫃桶呢就冇咗個手抽啊，咁我第2日呢就返去 JYSK 嘅第2間分店嗰度換。咁佢呢間分店嘅設計呢就同琴日嗰間呢就有啲唔同，咁佢就用咗燈盤就比較光猛。總括嚟講，兩間家私公司呢，我就比較中意 JYSK。佢雖然係細啲，但係想買嘅嘢都有齊，廚具、廁所用品、寢具、家私都有。一入去就可以直接揾我想買嘅嘢，就唔需要好似 IKEA 咁要兜個大圈先揾到。家私嘅設計呢都係北歐嘅風格，但係 IKEA 就實惠少少。但係 JYSK 呢就會做減價，質量我就覺得比 IKEA 好少少。咁我喺加拿大買家具呢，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影片嘅，都希望大家俾啲鼓勵 ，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同埋俾個 like。